眨眼咧就嚟到YOHO HOOP 新地發展喺2022年發展嘅一個新樓盤。而家我哋睇緊嘅係一個8座嘅 B 室中低層嘅內園戶型，436尺實用面積，係兩房嘅設計嚟㗎。好，等我哋行過去個露台嗰邊睇睇先。係啦，由露台呢邊咧，我哋再睇翻嗰個客飯廳嘅。而喺佢 YOHO HOOP 咧，呢個436尺兩房嘅戶型咧，佢都有一個大露台嘅喎。咁呢個係一個獨立嘅大露台啦。咁業主咧當時揀呢個物業咧，係因為佢有一個雙重嘅內園景。咁我可以望翻咧自己 YOHO HOOP 嘅內園啦。咁亦都可以望到隔離新元朗中心嘅內園景。咁我哋而家聽翻入去嗰個，影翻入去嗰個物業嘅客飯廳睇翻。咁內園景咧就可以避咗不少嘅車聲啦，咁亦都有一個好保障嘅景觀，夜景亦都更加係會比起向外圍會靚啦。好，而家入去房區睇下。好，入到去房區咧，首先咧當然係嗰個浴室啦。咁 YOHO HOOP 咧，佢哋已經新地發展咧，已經改用咗用 shower 啦，因為都係環保嘅設計嚟嘅。咁你哋會發覺咧，唔係淨係新地啦，有好多嘅發展商啦，無論大單位或者係中小型尺數嘅戶型咧，佢哋而家都改用呢個shower 嘅形式做一個浴室嘅啦。咁一個最大嘅原因就係環保嘅條件啦。咁亦都係政府一個佢哋屋宇署起樓嘅其中一個佢哋要求嘅一個 condition 嚟㗎。好啦，而家睇間細房先。咁你依間細房其實你而家見到咧，佢做咗一個上到天花頂嘅一個大衣櫃。咁啊，做咗一張梳妝台。咁好明顯咧，當時業主就攞嚟做一個衣帽間、化妝間。好，我哋而家入去主人房睇睇啊。咁一入到主人房咧，業主就已經將呢個物業業主去將呢個原本一個衣櫃嘅凹位咧，佢已經做咗一個訂做咗一個衣櫃啦。咁變咗咧，嗰個房嘅空間咧，就你只需要擺床就可以啦。即係因為我用翻1嘅距離就拍少個 video 啦，所以我就攞高少少個鏡頭，希望你哋可以睇到、感受到第一嗰個空間咧個面積。咁我覺得436尺兩房嚟計咧，呢個房嘅空間係合格嘅。即係雖然唔講得話哇特別好大嘅面積，但係亦都唔會細。因為新地佢哋本身個畫則咧，佢哋有一個基本嘅要求，即係兩房嘅細房要咩尺數啊？咁
咁啊，呢個物業雖然2022年入伙啦，咁但係個樓嘅保養咧就 very good。咁啊，個保養唔單止嗰個呢個物業嘅室內嘅保養啦，咁個大廈嘅保養咧都係直頭好似全新啱啱入伙咁樣。好，我哋而家再睇睇個客飯廳啦。咁咧，因為亦都係環保嘅要求啦，咁所以咧，而家大部分嘅新樓盤唔係淨係新地啦，佢哋好多就算大中細戶型咧，佢哋都會採用開放式嘅廚房㗎。咁因為開放式廚房咧係用無火煮食嘅。咁啊，其實已經有好多科學家啦，或者喺任何嘅資料上邊咧，醫學資料啊，科學嘅資料啊，咁你都可以睇得到咧。其實無火煮食咧，對人嘅健康咧，會比起明火會更加好㗎。咁唔單止對人嘅健康會更加好啦，對環境嘅健康都會更加好，因為環保啊嘛。咁Yoho咧個物業咧，而家呢個係交樓嘅發展商交樓嘅標準嚟㗎。咁佢哋大部分嘅電器咧都會用西門子㗎。雪櫃都係西門子嘅。咁基本上呢個物業咧，買家入嚟咧，如果佢哋唔想花裝修嘅費用咧，其實即係清潔下佢啊，就基本上已經可以入住。咁啊，買嚟收租就更加好啦。呢啲 condition 已經可以即刻出租㗎啦。咁Yoho咧，因為有鎖匙嘅交吉物業咧，出手咧就好少嘅，咁所以呢個8座嘅 B 單位10樓以上咧就係有鎖匙可以即刻睇嘅。咁而家業主叫價咧係845萬嘅。咁如果有客心目中想換一間2房高質素嘅物業咧，Yoho咧一定要喺佢哋嗰個選擇列裏邊嘅，因為鐵路上蓋講而家出九龍咧係半個鐘頭到就已經可以出到九龍，去金鐘灣仔咧都只係35至到38分鐘，咁係非常之快捷㗎。我哋再影多次嗰個客廳，咁呢一個咧就係嗰個大門口。咁啊，如果有客心頭想買一間新款嘅，由終極換樓，想高質素、高管理質素啦、高建築質素同埋裝修質素，而且亦都係龍頭最受歡迎喺個區份嘅一個最優質嘅物業咧，Yoho咧一定係喺佢哋個選擇列裏邊㗎。咁啊，請你哋快啲嚟睇下，拜拜。